係咁，我有呢條片咧，係講一啲即係科技嘅新資訊啊。其實主要講 AI 嘅。不過之前咧，我先講講阿里巴巴個業績先。阿里巴巴出咗最新一季嘅業績，佢嘅營業額係2300幾億嚇。呢個2300幾億，全年咧就唔夠1萬億人民幣。咁賺嘅錢咧就係1700億到啦，呢個就係。但係呢個包含咗佢，你知啦，即係北京咧唔準佢做好多生意，佢將好多股份都賣咗出去。咁呢個包括咗呢啲錢喺度，因為咧佢嘅生意咧事實上唔係好好。點解咧？因為佢係受到拼多多啊，同埋呢一個係TikTok 呢個係字節跳動嘅嚴重嘅挑戰。嗰啲盈利嗰個 profit margin 咧係減低咗嘅。同埋要用好多錢去做 promotion 嚇，佢嗰個餓了餅咧，亦都係受到呢個京東嘅挑戰，要撥1000億出去呢個津貼呢個津貼呢個送外賣呢個活動嘅，呢個就係咁嘅。咁就係全年啊，佢最嚴重嘅咧就係佢嗰個純現金啊，呢個係自由現金流咧係減咗一半，得700幾億人民幣。即係1000億美金度啫，但係咧佢仲要投資好多錢喺 AI infrastructure 嗰度。佢嘅雲計算增加咗幾多咧？雲計算增加咗18%嚇，咁就係比上一季好，但係咧就係佢喺中國以外咧係非常難擴展啦。而家咧周圍都受到人哋抵制，而喺中國嗰個雲計算嗰個擴展啊，亦都係要增加好多嘅算力同埋 infrastructure。佢嚟緊3年咧，要投資3800億人民幣去增加嗰啲 infrastructure 啦、嗰啲 data center 啦、server 啦同埋晶片啦。佢發展佢嗰套 AI 系統啊，就係冇乜嘢成績嘅。呢個係呢個千問呢度 AI 系統。雖然個收入係增加100幾個%，但係其實個基數咧就好低嘅，所以阿里巴巴咧呢個宣布咗業績之後咧，個股份即刻跌咗5點幾個%。好啦，嗱，跟住落嚟咧，我哋講講最新嗰啲 AI 模型嗰個走勢係點。有一部分數據咧就來自 POE 嘅，嗱 POE 就係你可以透過 POE 上各種嘅大型言語模型啊，佢唔係全面代表性嘅。譬如話你用 Gemini 咧就好少上 POE 嘅，但喺 POE 入邊咧得出嚟嘅最新趨勢咧就咁嘅，就係呢個 ChatGPT 呢個係OpenAI 係佔嘅比額咧大咗10%。點解咧？佢有兩個優點嘅。就係佢最近個 programming 嘅能力咧都大為增加，佢寫 program 嘅能力增加，使 program 用多咗好多。第二啊，佢嗰個圖片生成啊，嗰個吉卜力嗰個風格咧，即係漫畫個風格咧，將個圖片變漫係好受歡迎，增加咗10%。嗱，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咧，佢 Gemini 唔喺嗰度反映啊。第二就係 Cloud 咧就佔咗。Cloud 係少咗10%，佢係受咗人哋嘅侵蝕，但係佢哋呢兩個加埋咧，就已經係佔咗80%。最新嘅趨勢係點咧？就係咧 DeepSeek 大幅度下跌。DeepSeek 咧係由30%啊，唔係佢由整體嗰個 AI 嘅使用啊，係由7% 跌到2點幾個%。好啦，推理型模型係點咧？推理型模型咧就即係嗰啲深入分階段思考嗰啲叫做推理型模型。曾經呢個 DeepSeek 呢個 R 一出嗰陣時咧，佢曾經係佔到40幾個%嘅，而家跌到12%。你睇住 DeepSeek 嘅熱潮咧，係不停喺度減低緊，但係快手嗰個 Kingling 啊，嗰個生成圖片咧係幾受歡迎嘅。但係我相信大陸呢啲咧係一段熱潮嘅啫，佢好快就跌落去。如果你用 search engine， 我哋用呢個 AOI 嘅角度啊，
iOS 嘅角度去睇咧，同埋呢一個Google Play 嘅角度去睇咧，嗰個上網而家嗰個 AI 嘅軟件嘅使用度嘅熱潮咧，OpenAI 同 ChatGPT 咧係 overwhelming 嘅，係40%。第二咧，毫無疑問就係 Gemini 啦。Gemini 咧佔咗20幾個%，然後咧呢一個呢個 Claude 咧就佔10幾個%，呢個Cloud 係佔10幾個%，然後咧 DeepSeek 咧已經跌到咗5名以外㗎啦，呢個就係咁，但係呢一個整體嗰個用推理型模型咧，就係咧係由2% 增加到10%。但係我講呢條片咧係有一個特別有趣嘅嘢嘅，就係我想講一個新嘅科技嘅進展，係令我好驚訝嘅，就係呢一個 AlphaGo DeepMind 推出咗個 AI Evolve 係點咧？佢係結合咗3樣嘢嘅。結合咗呢個 Gemini Flash、Gemini Pro， 佢就叫做 AI Evolve 係點咧？佢先做一個搜索 ，Flash 將啲嘢搜索翻嚟，然後咧佢就質疑嗰啲搜索，嚟到將嗰啲資料肯定咗，然後第三係點樣將佢改善，用咗呢套嘢咧。你嗰套 AI 咧係不停喺度自己 evolve 緊嘅，所以佢由一個輔助工具變咗個主力嘅工具。最犀利我講俾你聽，令我驚訝嘅嘢乜嘢咧？佢係將人間我哋而家普通有70條深刻嘅數學問題，係不停喺度尋找緊完善嘅答案嘅，就用呢個 AI Evolve 去睇咧，有50%。佢自己諗出嚟嗰個答案，就係而家街道全個街道所有數學家能夠 provide 到嘅最佳答案，有20% 係好過全世界數學家諗出嚟嘅最佳答案。譬如有一條叫 Kisses 嘅問題，大家知唔知有條叫 Kisses 嘅數學問題？呢個問題咁嘅，你一個圓圈咧，同樣咁大嘅圓圈。有幾多個圓圈可以掂到呢個圓圈？即係如果喺平面嘅時候咧，就係好似係3個嘅，呢個係去到3維有幾多個咧？3 dimension 有幾多個咧？呢個叫 Kisses 嘅問題啊！呢個數學嘅求解。咁咧，我哋去到最深奧可以揾到嘅就係11個 dimension。喺11個 dimension 咧。就係所有數學家揾出嚟咧，就係952個 kisses。而家咧 AI 揾出嚟咧係953個，係比佢多咗1個出嚟。即係當個 AI 可以自我發展，去改善數學模型嗰刻咧，呢個係一個驚人嘅成就嚇。但係咧，佢話咧只可以。佢可以改善啲乜嘢嘅咧？就即係你俾個數學問題佢就係可以自我改善，所有用函數方式可以證明到嘅嘢，就唔可以要用實驗先至可以證明到嘅嘢，因為牽涉到實驗係第二個問題，純粹係抽象嘅推理係第二個問題，純粹嘅抽象推理咧 ，AI 係唔需要人嘅幫助。係自我可以改善嘅。Google 咧已經用呢種方法嚟到改善緊佢嘅大型模型個運算能力，係慳到電，減咗呢個計算方法，係不停喺度自我進步緊嘅。我都講過 AI 咧，我哋早一輪咧就講，我哋講 AI 幾時有 AGI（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而家咧，我可以話俾你聽，2027年就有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乜嘢叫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咧？就係嗰個 AI 係比人類最聰明嗰個人都聰明，嗰個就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但呢個唔係終極喎，呢個係呢幾年我哋一路本來都追求緊 AGI， 而家就唔係啦。Artificial Senior Intelligence 呢個就點咧 ？S Intelligence 就係咧 AI 咧嘅嗰個聰明度咧係聰明過全世界嘅人嘅聰明智慧加埋一齊。即係點咧 ？AGI 咧就係譬如捉棋，個 AI 同一個人捉，佢係捉贏世界上最叻嗰個人。ASI 係點咧？而家係咁嘅。嗰啲人會作弊嘅，點樣作弊咧？我講俾你聽，好笑啊！捉棋 AI 同佢捉，嗰個人咧就唔係，嗰個人咧就打暗，等出邊嗰啲人，一班人喺度開會，又用呢個 AI 推算下一步係點，然後咧就震佢啊，擺咗入個江門度啊，大陸嗰度幾多下震動叫佢行，幾多成幾多行邊步棋，咁咧係可以捉贏 AI， 即係種人類嘅智慧加埋 AI， 佢可以捉贏 AI。但係咧，所以有作弊嘅呢啲ASI 就唔係啦，你用晒全世界嘅電腦，用晒75億人一齊開會，都唔夠嗰個 ASI 捉嘅。佢一個人贏晒你全世界嘅人夾埋一齊，最後嗰個呢個我相信要到2040年，就到呢一個Singularity啊。Singularity 咧就係去到神嘅能力，所以 Google 個執行長話：我而家投資落 AI， 就算 bankrupt 咗 Alphabet， 我都在所不惜，因為我哋製造緊神。去到嗰刻咧係答終極人類嘅知識係為咗乜嘢啊？嘅宇宙嘅生存啊，係答呢啲咁樣嘅問題嘅，即係到 Singularity 就係。我估計係到2040年度就會到達呢個Singularity嘅境界啊！咁 meanwhile 我要提醒大家喎，我哋咧大家早輪食我哋啲生蠔係咪好食咧？係咪好爽咧？呢家有個松葉蟹腳啊，係由日本飛機運嚟處理嘅，係3L 大，可以食sashimi啦，可以火鍋啦，好好食嘅，500 gram。即係多過1磅少少啦，388蚊啫，大家支持下咯。而家我哋又有兩樣新嘅優惠喎，呢一個咧就係嗰隻 Q10。如果你食開濕便文嘅咧，都知道 Q10嘅威力咧好犀利嘅。我家姐咧食完咧，就本來跳得1個鐘頭舞，跳3個鐘頭舞，係令你增加活力嘅。咁我哋咧就作出特別嘅優惠，我哋從來都冇嘅，而家咧就7折。504蚊啊，一盒係食4個月喎，呢個好抵喎，120粒，呢個就係咁平均拉勻，即係103蚊一個月啊，呢個就係咁你哋一定要試下嘅，呢個 Q10真係好多人食完同我讚，呢個係神藥嚟嘅，呢個真係你上網 search 就知道 Q10嘅功能。仲有咧嗰個停咗，呢個 Q10停咗好耐，所以我特登要睇就係大家。第二咧就嗰個人參雞啦，韓國人參雞又係停咗好耐，因為禽流感嘅關係，而家先至杯焗翻。咁咧呢隻咧就係急凍嘅，呢隻急凍嘅，急凍嘅咧就係嗰個味道好啲嘅，即係好過室溫嘅，就係咁就人參同埋雞都非常好味，以前好受歡迎，又係冇咗成半年噶啦，大家可以投嘅。